Hello，又係我陳雄。大家有冇見到我身後咧有呢兩件產品？呢兩件產品係叫做咩咧？叫做樂器喇叭。咁樂器喇叭嘅話咧，佢有兩個特點，必須嚟講要帶電池，即係話咧帶電池先可以攞去戶外啊嘛。因為話咧充完電之後咧。咁就可以攞去戶外嘅啦。咁呢款機嘅話咧，佢入邊嘅話咧有自帶一個叫做500mAh 嘅嗰啲容量嘅電池，即係大概攞去戶外嘅話咧，用個4個鐘啦，問題都唔大噶。我哋而家見到咧，目前呢款嘅話咧就係咁樣嘅。呢個機咧係有個8寸嘅低音，同埋2個高音。咁呢款機嘅話咧，咁樂器喇叭嘅話咧，佢有個特點嘅話咧叫做咩咧？樂器喇叭嘅特點就喺呢度，佢俾嘅話咧就係可以另外駁無線咪，可以駁無線咪，佢係帶藍牙、MP3 播放、帶 OTG 接口，即係我哋手機嘅直播嘅接口，佢係通用嘅，駁樂器係冇問題嘅。佢嘅功能嚟講咧，佢係有呢個我所有樂器嘅音量高中低音，佢全部都可以調節，延時所有都可以嘅。咁佢呢啲機嘅話咧，佢係嗰個效果嚟講係同我哋傳統嘅唱 K 喇叭其實佢係原理係相通嘅。不過你話有時嚟嘅話咧，將啲樂器喇叭如果改成喺屋企用，咁其實佢用到嘅，因為我哋有佢呢種喇叭嚟話咧，佢做2種模式，一種咧就係室內模式，一種係室外模式。呢個當然係可以調嘅，即係話咧，如果俾係用調咗室外模式個聲好嘈，咁你可以將佢調為呢個室內模式。呢個話咧就係我哋樂器喇叭佢嘅專門非常好嘅地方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只需要嚟講咧，我哋喺度，我哋撥一個點唱機落去，我哋將呢個點唱機有一條線，只需要嘅話咧插喺呢個機度，呢個後邊嘅個 A V 時候一插落去，咁我哋呢個機咧就可以用到噶啦。係樂器喇叭嘅聲嘅話咧，同我哋嘅喺屋企用就調為室內模式就可以搞掂噶啦。仲有一個問題嚟講咧，係佢嘅性價比非常之吸引，因為佢講真啦，如果你話用過有啲人好多人唔中意嘅話咧，就係用啲有帶屏幕嗰啲啊嘛，咁就嗰啲睇上嚟嘅話咧就係冇呢個聲音效果咁好，呢一回事嚟嘅。同埋你功能越多咧，佢嘅樂器喇叭其實佢係好耐用噶，即係話咧佢係壽命係用得係好長嘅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如果擺屋企用嘅話咧，呢種機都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。咁佢嘅呢款機嘅話咧，嗰個尺寸嘅話咧就唔大嘅。呢個嘅幅度咧先至係33個 cm， 個高度咧咁樣睇埋嘅話咧，擺屋企咁樣睇埋高度先至係36 cm 嘅咋。係重量嘅話咧都非常之唔會好重，重量嘅話咧大概都係4點幾 kg 就搞掂噶啦。咁我哋喺屋企用嘅話咧，當然嚟講我哋擺一個點唱機落去。至於佢樂器喇叭嘅話呢種咁樣，呢種喇叭佢嘅原裝就係唔配咪嘅，就係純粹樂器喇叭嚟嘅啫。即係佢嘅咪咧係可以選購嘅，即係話你如果中意佢嘅咪，你都可以攞埋2支咪。如果你唔中意配佢嘅咪，你可以配你屋企嘅，有啲人哋屋企有啲好靚嘅牌子嘅有線咪、無線咪，咁你中意嘅話咧可以插你屋企嘅有線咪啊嘛。包括我可以駁我哋嗰個 K8 咪，咁可以咁駁落去都可以唱到卡拉 OK 嘅。咁既然係咁樣啦，我而家嘅話咧，將呢個機嘅我會話性價比非常之高啊嘛，因為佢乜都有晒，功能又非常之齊細嘅。咁呢款機嘅話，呢個價錢咧唔加咪嘅價錢，呢隻機1580就得噶啦，1580呢款機咁可以攞翻過去一點鐘嘅一插落去，佢就可以唱卡拉 OK。彈樂器，電吉他，佢都係 OK 嘅，係擺喺屋企又啱，體積又唔係好大，你咁樣擺又得，要咁樣擺又得，係非常之好。如果你話想要配佢嘅咪，佢一支咪係150蚊，你可以配2支，2支就係300蚊。呢個咪咧都依然嚟嘅係有帶 Type C 充電噶。咁1580，如果係加2支咪就加到300蚊。如果需要嘅話咧，咁就可以搭配嘅，一搭個屋企點唱機。當然嘅點唱機你可以另外選擇要幾大嘅內存，大家就另外選擇就得噶啦。呢款機係非常之啱用嘅。
1580，如果係加2支咪就係1880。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呢個都可以 order 我。呢個就係登8寸雙高音嘅樂器喇叭。咁仲有一款嘅話咧，如果你話屋企嚟講咧，如果係咁樣擺落去嘅話咧，如果你話諗住要瓦數再大啲，效果再好啲，咁仲有呢款機。呢款機嘅話咧係咩情況咧？呢款機嘅功能同個功能係冇區別㗎，功能係一模一樣，都係具備到同樣功能。第一個唔同嘅地方咧，佢呢個機嗰個功力嘅瓦數就會比較大，同埋呢個機嘅話咧係咁樣嘅，佢係帶2個雙6寸嘅喇叭，同埋4高音，相當於係呢個機比佢帶咗大概1/3嘅瓦數啦。咁呢款機當然嚟講，瓦數一大，體積都會加大。咁個體積我都錄個相俾測試俾你睇啊。個體積呢個嘅幅度去到41個 cm， 個高度咧係去到係29 cm， 28點幾，會比個大啲。依然嚟講，呢個機都可以配咪，可以唔配咪。如果你話淨係呢個機唔帶咪嘅情況之下，就係2380，比佢多800蚊。2380，如果你話要配多2支咪，1支咪加85蚊，就係2680。咁如果呢2款吉他音箱嘅話咧，目前嚟講，個效果，因為我哋玩音響嘅話咧，都知道一定我嘅介紹嘅產品嘅宗旨咧，一定係我自己試得嘅話咧，係非常之滿意，我先會推薦俾大家嘅。如果你話中意呢啲咁嘅產品，咁歡迎大家嘅話咧，都可以過嚟揾我。咁當然嚟講啦，我哋一直賣開嘅話咧，都係大家都知道係買啲咁嘅配套啊嘛。我哋嘅配套咧，好似我哋呢套咁樣，我哋呢套嘅音響咧，大家都知道係好細個嘅同軸喇叭，好細個嘅同軸喇叭，5寸嘅啫。呢個係16.8，加一個點唱機，加呢套呢個 K450擴音機，有 headphone，有升降 key， 同埋我哋呢個 K800嘅咪。當然嚟講，呢個咪啊就好過嗰啲喇叭嘅。肯定好好多嘅，咁我哋呢套成色嘅話咧，就係4999啦，大家都知道嘅。如果係呢套嘅話咧，有黑色白色嘅，有黑有白。咁如果中意嘅話咧，都可以過嚟對比下嘅。呢啲同埋嗰啲嘅性質少少唔同，因為呢啲嘅聲音聽出嚟咧，會比較清晰。你呢種嘅吉他喇叭嘅話咧，嗰個性質咧出嚟嘅話咧，相對嚟講，會比較即係比較狂野啲啊！即係佢哋嗰啲力水出嚟嘅話咧，會比較狂野啲，因為佢設計戶外嘅話咧，嗰啲喇叭，但係有啲人覺得嘅話咧，呢啲聲音出嚟嘅話咧，佢都係好好聽嘅一種喇叭嚟嘅。我哋做嘅產品唔會太差嘅。大家如果係中意呢啲咁嘅產品，歡迎大家留言俾微信我。咁我哋一個問題嚟講喎，香港、澳門、內地全部都包郵嘅。我哋嘅售後服務咧，我同你講唔會出問題嘅，一出問題嘅話咧，有任何嘅質量問題，只要你 order 我包5隻生日俾你，係絕對包你，係絕對係好嘢嚟嘅。咁利特音響喺度，祝新年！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咧，關注陳紅啦，俾多啲意見俾我，下次為你提供更加優質嘅產品。唔該晒，拜拜。